Hello，大家好，網上嘅朋友大家好，好歡迎大家參加今日由投資者及理財教育委員會投委會以及香港特許金融分析師學會 CFA Society Hong Kong 同埋 CFA Institute 聯合舉辦嘅網上研討會。我叫 Wisely 魏志成，係香港特許金融分析師學會嘅董事以及投資者教育委員會嘅主席。今日嘅網上研討會係香港理財月2026嘅重點活動之一。咁配合今年嘅香港理財月嘅主題係投資自己回報最高，我哋希望透過專業嘅資產管理人探討唔同傳統以及新興資產嘅表現同趨勢，幫助零售投資者把握新嘅投資機會以及主題，管理好自己嘅投資組合以及風險。所以今日嘅題目係與新興資產嘅配置。舊年2025年金融市場嘅機會係啦，咁就係特別我哋睇到咧，係股票市場咧，就亦都係繼續之前2年嘅一個前景，咁就亦都百花齊放。咁唔單止係傳統嘅資產，包括數碼資產以及係私募市場嘅資產咧，亦都係有各種嘅表現同。咁波動同機遇咧都係繼續存在。咁我哋係專業嘅投資者，可以睇到有邊啲新嘅投資機會同主題，以及點樣配置資產，以及好榮幸係邀請到3位嘅專業資產管理人咧，係為我哋做一啲嘅分享，希望為大家帶嚟一啲頭緒。好，咁我就簡單介紹一下我哋3位嘅首先咧係有香港投資基金公會行政總裁葉心心女士 Paula。Hello， 大家好。接住落嚟係另類投資分析師協會董事馬輝雄先生，係佢好特別，佢係喺網上去係參與我哋呢一個嘅活動，佢身在上海係。Hello， 大家好，唔好意思啊，如果信號有啲停嘅。係咁歡迎 William。咁跟住接住落嚟係資深亞太區首席投資總監范卓雲女士喺我身邊，范女士 Fan。Hello， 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好高興咧，佢哋會為我哋分享各種傳統同埋新興資產嘅睇法，以及係投資者咧係管理自己嘅資產組合嗰時候要注意嘅事項。咁先提一提大家，今日嘅討論咧只係作一個投資者嘅教育嘅用途。嘉賓講者咧會客觀去分析佢哋嘅睇法，但唔會提供任何嘅投資建議或者討論股票、虛擬資產、投資產品嘅分析。而講座入邊嘅例子咧，只係作大家嘅參考同埋教育嘅用途。嘉賓講者咧係代表個人嘅立場，亦都就並非代表主辦單位嘅意見。投資係涉及風險，大家一定要做足自己嘅功課。如有需要咧，就請諮詢呢個專業嘅意見。好，咁我哋事不宜遲，亦都讓3位嘅嘉賓咧先介紹一下自己先。咁我由身邊最近阿 Fan，不如介紹下自己你嘅 background。好，我先咧簡單介紹我自己啦。咁我從事咧私人銀行財富管理嘅工作咧，就已經係20年啦。咁我嘅職位咧就係亞洲區嘅首席投資總監。咁我之前咧就喺匯豐私人銀行同埋瑞信私人銀行咧都分別係工作過，分別都差唔多係10年嘅。咁同埋之前咧，我亦都係從事中國證券研究工作啦。咁因為我嘅工作嘅關係咧，亦都係同私人銀行唔同嘅唔同領域嘅客戶咧都有好多嘅接觸，即係從家族辦公室超高淨值人士仲有高淨值嘅客戶。咁亦都咧係喺近年咧就喺零售銀行方面咧，亦都接觸咗好多嘅財富管理嘅客戶嘅。咁希望今日有機會啦，可以同網上嘅朋友就分享一下，就係我哋即係我見到啦，就係喺市場同埋咧喺財富管理嘅領域咧一啲觀察同埋一啲新嘅趨勢。好，我哋其他 friend 為我哋分享多啲私人銀行就接落嚟多啦，係。好，咁我係葉心，亦都係香港投資公會嘅新任行政總裁。但係之前咧，其實同阿 Fan 都有少少相似嘅。咁我都係喺私人銀行界亦都做咗一段時候，最主要係負責呢個財富管理基金嘅一個諮詢嘅部嘅一啲工作嘅。咁但係本身嚟講，我喺基金界、投資基金界，亦都有超過20多年嘅經驗。咁對於同客戶嘅advice
關係以及一啲推廣咧，都做咗好多嘅工作。咁所以希望透過呢次嘅討論啦，同咁多位專家嘅討論啦，亦都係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投資需要注意嘅事項，唔係而家嘅趨勢。好，咁我哋期待 Paula 為我哋分享係基金界嘅一個發展同趨勢。咁接住落嚟，我哋有請 William 介紹下自己。大家好，我係 William 馬輝鴻，係特許另類分析投資協會全球董事，嗱就係即係 CAIA 啦。咁咧喺呢一個對沖基金都有20幾年歷史啦。咁調查過3000幾隻對沖基金，咁投過220隻。咁咧就都幫一啲美國、歐洲嘅養老基金管過錢，所以今日咧希望可以從一個 institutional investor 機構投資者嗰個角度，同大家分析下市場同埋另類投資 alternative investment 對於大家組合嗰個貢獻同埋嗰個風險。多謝。好，唔該 William，我哋期待你分享關於另類投資嘅一啲趨勢啊。咁今日咧，我哋個嘅研討會咧就會大概分開兩個部分，咁先會由我哋3位嘉賓咧分享一啲嘅熱門嘅 topic 咧，大概係40分鐘左右。咁亦都係邀請咧，即係網上嘅朋友，如果你有問題咧，係歡迎咧係替你哋嗰個網上咧係提出嘅。咁我哋咧就收到問題之後咧，就會大概有10至15分鐘，喺最尾嘅時間咧係希望盡量解答大家關於傳統同新興資產嘅問題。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咁我哋即刻去今日嘅主題就關於呢個傳統同新興資產啦。咁2025年咧個市場咧就非常之熱嘅。百花齊放，咁係股票又好，或者係貴金屬又好咧，嗰個價格同埋波幅咧都係上揚喎。咁大家都好關注係人工智能嘅一個熱潮啦，即係無論係由投資嘅角度或者係一個市場嘅角度，係啦。咁投資者咧亦都係對另類嘅資產，例如係一啲數碼嘅資產或者係私募市場咧嘅興趣咧係提升。我見到係財富管理嘅層面咧係越嚟越多，即係呢啲嘅投資嘅機會。咁好啦，咁喺呢啲咁多嘅機會咧，咁其實咧會唔會有其他嘅需要留意嘅地方咧？咁亦都係2026年係一個比較波動嘅開始，大家需要關注嘅。咁我哋希望係一開始咧，就不如問一問3位係啦投資資產管理界嘅專家，你哋點樣睇2026年呢一個市場係新興同傳統資產咧係有啲咩嘅焦點係大家係需要關注咧？或者由你哋角度，不如由 William 先講啊。好啊，多謝晒。咁我諗我站在一個 institutional investor 嗰個角度去分享啦，即係今年咧，其實機構投資者咧係非常擔心呢個全球嘅 geopolitical environment，即係政治嗰個環境，即係波動率咧，我哋預期會增加。咁同樣咧，我哋見到組合嘅分散同埋機會都多嘅。咁有幾個主要嘅 trend 啦。第一咧就係 growth，機構投資者咧希望揾到一啲增長型嘅資產，譬如 AI 相關或者 AI infrastructure。咁第二咧就係通貨膨脹，其實機構投資者比較擔心咧，可唔可以揾到一啲比較跟通貨膨脹相關嘅資產，並且有一啲 stable return。因為而家咧全球市場都預計利率會往下行。咁如果淨係傳統資產，譬如債券咁樣，可能收益率會低啲。如果可以有一啲穩定嘅收益率嘅現金流嘅資產咧，機構投資者都想揾嘅。咁第三咧就係可能係關於另類資產，就係因為市場預期係比較波動啊。咁另類投資某啲策略咧，其實喺市場波動嘅時候咧，佢哋機會會多啲。咁最後咧就係站在全球嘅投資者嘅立場咧，其實有2個好重要嘅 trend， 一個就係 de-dollarization， 去美元化，即係如何站在全球嘅美元資產機構投資者角度去減少美元嘅資產，譬如亞洲啊、新興市場。咁最後就係呢個 debasement trade， 同樣我覺得對於港股同埋亞洲呢個市場都會有幫助。好，咁我哋感謝 William 分享啦，咁就即係機構投資者就比較關注咧啲資產有冇增長嘅機遇啦，同埋抗通脹啦，亦都係有即係希望係減少美元資產，增加另類即係另外嘅資產，或者係感謝 William 嘅分享。咁我哋翻嚟係香港嘅層面啦，咁不如 Paula 係啦，即係你作為一個新任嘅基金公會嘅主席咧，點樣睇到嗰個市況有啲咩嘅趨勢值得大家關注咧？有一點係好同阿 William 係睇到嘅好相似，就係基本上本身個環境市場係波動性比較大，咁所以其實喺投資者問嘅問題方面咧，其實佢哋都同呢個叫分散投資
唔好擺晒所有蛋喺個籃嗰度，個感覺係相近嘅。咁呢個係一樣啦。咁但係如果係佢哋會問一啲關於theme 嘅話咧，咁我諗差唔多你見到佢哋會問開嘅會同 AI 有關嘅，即係同一啲科技有關嘅啦。有關於對於股票嚟講咧，佢哋整體佢哋都會覺得偏向係今年年度會比較係positive 啲嘅。咁另一方面啦，亦都係提到喺另類資產方面咧，其實佢哋都會有一定程度嘅興趣。咁我諗呢三方面都係見到佢哋嗰個趨勢。好，係就 AI 科技同埋股票類咧，係繼續咧係睇好，另類資產咧都係興趣係增加嘅。好，唔該 Paula。咁 Fan 你由一個私人銀行嘅角度係點樣？啲客戶係咪同一個睇法咧？咁我諗啦，嗱，我從呢啲私人銀行財富管理客戶咧嗰個投資需求啦，咁我就分享下我嘅觀察。咁因為其實先頭 William 同 Paula 咧都提到咧，就係喺嗰個投資趨勢方面咧，就都相當聚焦係有兩個，即係我覺得有兩個焦點嘅。咁呢個好集中咧，就喺私人銀行呢一個領域咧。即係投資者咧，佢好集中一個就係追求一個結構性增長嘅機遇啦。咁特別咧就係由2022年OpenAI 開始即係啟動即係新一輪嘅係環球人工智能帶嚟嘅顛覆同埋嗰個增長機遇。咁呢個咧仍然咧都係即係投資者嘅焦點，因為咧從一個追求增長嘅角度嚟講咧，基本上以我接觸嘅私人銀行嘅客戶咧，基本上都有一個相當強嘅共識嘅。即使市場係有波動，咁但係對於呢個結構性增長嘅趨勢咧，係都係大家共同要尋找嘅機遇。但係由於我哋已經經歷咗係連續3年啦，就係人工智能嘅一個大升浪，咁所以咧其實進入2026年咧，就私人銀行財富管理。即係我所講係私人投資者啦，佢哋都對於咧係喺呢一個人工智能領域嗰個回報展望嘅分化咧係比較係擔心嘅，所以由於嗰個倉位咧喺 AI 相關投資嘅倉位咧，亦都係相對係集中，咁所以其實係比較多嘅投資者咧，佢係希望去尋找啲新嘅投資工具，係幫助佢咧。已經係經歷咗3年啦，咁大幅度人工智能相關投資嘅重估之後咧，究竟仲有邊一啲空間，同埋咧喺嗰個分化表現方面去尋找機遇。咁另外啦，嗱第二個好大嘅焦點咧就係地緣政治嘅風險。咁因為其實經歷咗舊年咧，我諗大家都已經係體會到啦，就係美國政策嘅。不可確定性咧，亦都咧係對金融市場帶嚟好大嘅衝擊。咁咧從舊年美國嘅解放呀，咁跟住咧就係全球關稅戰而引發嘅就係投資者咧對於分散美元資產風險嘅呢個需求咧係相當之強嘅。咁喺私人銀行嘅領域咧，亦都係即係特別啦。我諗喺亞洲同埋咧喺中港嘅投資者咧，亦都對於風險管理嘅要求係越嚟越高啦，咁所以亦都係以我親身觀察同埋參加無數咁多嘅客戶嘅會議啦，即係我哋去檢討翻個投資組合表現啊咁。對於另類投資個機遇咧，其實嗰個需求亦都係明顯係上升嘅。咁其實除咗咧就係對沖基金同埋一啲私募股權、私募信貸嘅投資機遇之外咧。好明顯啦，就係咧黃金同埋貴金屬咧，亦都係成為資產配置一個非常之重要、非常之關鍵嘅一個投資策略嚟嘅。好多謝 Fan 嘅分享，咁就係私人銀行嘅角度，有部分嘅客戶咧就觀察到呢個人工智能嘅趨勢咧，就已經係非常之前沿啦，但係亦都可能要睇一啲分化，即係或者係一啲細分嘅一啲部位，係啦。咁地緣政治咧，亦都係佢哋比較關心或者係關注嘅地方，咁所以就令到傳統資產即係之餘咧，但係亦都係同時另類資產咧，大家都係要有一個關注嘅地方，睇下做到分散呢個風險。咁呢一個啱啱阿 Fan 提到啦，就係呢個係地緣政治嘅風險啦，就唔單止係即係可能係舊年2025年就已經出現，咁去到2026年一係有繼續趨勢，係
係繼續存在，亦都係需要投資者咧係 pay more attention，即係關注嘅。咁我哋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咁我哋3位專家，你會點樣建議我哋嘅投資者？因為我哋投資者都好闊嘅，咁啊除咗即係管理之餘咧，亦都係有唔同嘅專業投資者啊、散戶投資者咁樣。咁喺我哋即係呢一個研討會咧，即係大家即係會點樣建議我哋嘅聽眾係啦，即係我哋點樣去做2026年嘅資產配置？傳統同另類資產咧，又應該點樣去分析咧？係啦，咁我哋不如由 Paula 係分享一下。咁或者我喺講話，即係究竟個 asset allocation 或者資產配置係點樣嘅時候，或者可以留翻俾阿 Fan 或者阿 William 去講。但係我想俾翻一個數據俾大家去睇。咁或者啱啱我哋都有2025年嘅零售嘅銷售嘅數據啦。咁首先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如果2025年相對於本身如果基金，我以我哋嘅會員，而且喺香港認可嘅基金嘅數據嚟講，其實我哋由2025年相對於2024年嘅總銷售額咧，其實係增加咗30%。咁如果以淨銷售額計，即係話 net sales 去計嘅話咧，其實基本上都係一個淨流嘅情況。咁特別又以債券型嘅基金啦、貨幣市場基金啦、money market fund 啦，同埋混合型嘅基金咧，都有淨流嘅。咁你見到其實呢個咁嘅趨勢都係偏向於分散投，偏向稍為相對保守嘅投資有關呢個趨勢。咁就特別好得意嘅就係2025年嘅增長嚟講咧，以混合型嘅基金嘅mixed asset 嘅基金嘅增長額相對係比較高啲，喺 on percentage 咁。我覺得呢個係都反映到，首先投資者明白明白呢個分散投資分散風險嘅重要性啦。另一方面，佢嘅風險胃納咧係慢慢咁提高翻，佢可以除咗淨係債券，佢亦都可以有股票一個混合型去適應緊，同埋去投資緊、捕捉緊市場嘅機會。好多謝 Paula，咁就即係證明香港真係一個財富管理嘅中心，係啦，即係唔單止係銷售啦，咁亦都投資者個認識咧，亦都係隨住時間咧係越嚟越係豐富同埋係深入嘅。咁 Fan 你嘅睇法咧？或者亦都咧可以同網上朋友啦分享一啲即係剛剛咧我1月做咗個幾月，就係咧投資路演。咁咧喺投資路演嘅過程入邊咧，咁我哋咧就有係做一啲互動嘅，咁係一啲 polling。咁就收集翻咧就係客戶咧嗰個投資取向啊，同埋咧佢哋嘅風險情緒嘅。咁我諗咧有一點咧係即係相當有趣嘅，就係因為咧進入2026年嘅時候咧，其實開局咧就個市場嘅風險胃納咧都係個風險偏好係比較強嘅。咁但係咧當我哋都做呢一個同客戶嘅互動呢啲即係其實都係用 slide 度咧咁做互動嘅調查啦。咁咧就發現咧其實客戶咧就相當，因為呢個亦都好明顯啊，就係同2025年咧市場嗰個大起大落，即係從呢個關稅戰啊同埋政策不確定因素引發嘅。咁所以咧同阿 Paula 先頭咧分享嗰個數據咧係完全吻合嘅，就係我哋收到客戶嘅譬如佢嘅投資詢問啊，佢嘅興趣咧係對於多元資產策略咧嗰個興趣係明顯係提高嘅。咁呢個咧亦都顯示咧就係因為過往好多時咧即係私人銀行嘅客戶咧可能都係比較專注就係單一資產類別佢可能好中意股票嘅，咁佢配置好多係股票或者咧佢係好好喜歡債券投資，佢又好集中喺債券。但係經歷咗即係近年咧越嚟越多係地緣政治不確定因素咧，咁亦都見到啦，係對於多元資產策略嘅投資需求咧係明顯上升嘅。咁呢個亦都即係反映喺傳統嘅資產裏邊，同埋咧另類投資嘅領域咧，亦都係見到。咁咧就包括就係話喺分散風險方面咧，一啲傳統嘅所謂避險嘅投資產品咧，而家咧客戶都開始有疑問啦。咁其實大家都有留意到嘅，過往可能美國嘅國債就係大家覺得係一個避險資產，但係經歷咗就係美國嘅政策嘅大起大落啦，個不確定性提高啦，
咁而家去到2026年咧，就美國政府亦都採取咗一啲軍事嘅行動啦。咁其實呢個亦都令到私人銀行嘅客戶咧，對於一啲安全資產嘅理解同埋佢嘅預期咧係明顯改變嘅。咁所以其實由1月開始，我哋亦都見到啦，環球嘅央行咧，亦都係持有黃金嗰個比例咧，亦都超越咗美債。咁所以我諗另一個值得注意就係對於風險管理嘅方式同埋咧採納嘅投資工具咧，亦都出現明顯嘅變化嘅。好，唔該 Fan。咁啊，Paula 頭先你講到喺香港嗰個散戶層面，大家就分散風險啦。咁啊，Fan 咧都係睇到，即係私人銀行嘅，大家咧都係有類似嘅趨勢，就係覺得咧嗰個不確定性嘅上升，所以係增加另類資產啦，或者係一啲 commodity 喺個 portfolio，即係喺個資產管理嗰個財富管理裏面咧，就令到個風險咧係更加分散嘅。咁去到機構投資者係咪又係同一個睇法咧？咁不如 William 你通常你就會喺香港係或者係中國大陸或者係國際咧周圍走，機構投資者嘅睇法係咪有類似咧？其實機構投資者咧係一路都擔心股債雙殺嘅，即係譬如22年嗰個情況出現之後，我哋見到咧好多嗰個趨勢咧就係大家增加另類投資對沖基金咁樣樣啦。咁海外養老基金佢哋喺資產配置喺對沖基金另類投資咧嗰個比例由佢哋組合嘅20% 到最高40%。咁而家我哋見到呢個趨勢咧都開始去私人銀行或者個人投資者。主要原因就係希望可以揾到分散同埋低相關性嘅資產喺佢哋組合。咁喺另類投資咧，我哋都見到有啲基金流向咧係一啲宏觀性嘅對沖基金 macro fund， 因為市場波動呢個對沖嘅成分同埋佢哋獲利嘅機會會高啲啦。同埋有一部分去咗套利基金咯。不過都要提下各位投資者，因為其實對沖基金係 for 一啲 professional investor 專業投資者，咁所以機構投資者佢哋投呢啲咧就係佢哋做咗好多調研先至喺呢個資產裏邊去增加啦嚇。係啊，咁 William 講得好好，即係我哋啱啱都係想提到就係提到即係另類資產啦，係就可以有一個好似有一個避險或者一個分散風險嘅作用。咁但係即係好多咁係咪應該將所有嘅資產喺呢個不確定性就全部由傳統資產去晒新興市場或者係另類資產咧？咁你嘅睇法係點樣？即係點樣係傳統同埋新興或者係另類資產之間攞個平衡？機構投資者而家係點樣去部署咧？佢哋咧就其實想做幾個唔同嘅分散嘅，譬如策略分散。我哋見到美股咧，其實好聚焦喺 AI 或者 tech related 嘅呢個 investment theme 啦。咁如果佢哋可以喺唔同嘅另類對沖基金策略佢哋分散咗咧，起碼行業佢哋分散咗啦。第二咧，機構投資者想國家分散，即係頭先提過一個 de-dollarization 或者 debasement trade 啦。佢哋就唔想全部個收入來源都係美國或者美國公司為主，咁所以有新興市場啦，有歐洲啦。咁第三咧就係我哋認為投資者都要留意嗰個 liquidity management， 即係嗰個流動性分散，即係千祈唔好集中你好多資產都係一啲長鎖定期非流動性嘅資產。咁我哋見到佢哋喺流動性上高都分散。咁第三咧就係機構投資者都希望可以集中一啲我哋叫做 alpha related 嘅 strategy， 即係譬如可以係套利啊、對沖咁樣樣，咁變咗佢哋分散來源，減低個相關性咧，就希望可以係面對一個波動市場去作出一個好嘅配置啦嚇。好，唔該 William，咁我哋了解到啦，即係呢個機構投資者佢哋通常係比較有專業同埋有團隊咧去睇呢一個另類投資嘅各種資產嘅一個分析咁樣，咁就可以做到一個比較平衡嘅配置。咁好啦，咁我又翻嚟係呢個財富管理或者係一個散戶投資者，咁呢啲嘅技巧係咪又可以應用得到咧？咁啊專業投資者當然佢有團隊去幫佢手啦。咁翻嚟財富管理嘅層面，咁 high net wealth 或者係一啲資產，咁佢哋通常都會分散，但係同樣嘅技巧又係咪可以應用得到咧？不如 Fan 分享係啊，好或者咧，我亦都即係從即係接觸私人銀行財富管理，即係包括咧就係零售銀行嘅一啲客戶啦，即係喺環球經濟同埋地緣政治局勢咁紛亂嘅情況底下，究竟即係通過乜嘢嘅方式嚟到去挑選投資工具咧？呢個亦都係一個相當重要嘅課題嚟嘅。咁我哋亦都見到啦，即係點解有好多
私人投資者咧，佢會通過一啲譬如行啦，或者咧係通過一啲平台啦，咁咧去尋找更多嘅選擇。咁譬如通過銀行嘅話咧，咁其實咧有專業嘅產品嘅顧問啊，咁咧會可以比較有系統咁樣咧，係可以解釋到就係唔同嘅投資工具嗱，當中咧亦都包括係有傳統嘅資產類別，同埋咧就係一啲另類嘅投資工具。咁咧，但係其實每一個投嘅選擇咧，佢咧背後都係反映咧佢係有一個回報嘅預期，同埋咧佢有個風險嘅特質嘅。咁所以我都會建議投資者啦，就係喺考慮同埋選取咧唔同投資工具嘅時候咧，亦都咧要花啲精神、花啲心思啦，就去睇翻就係你去投資嘅嗰個投資工具。即係如果除咗係單一股票同埋債券以外咧，咁其實有好多嘅基金或者係一啲衍生工具嘅投資產品咧，其實佢背後咧都係有個底層嘅投資策略嘅，同埋佢所投資咗嘅資產類別咧，佢都會係反映咗咧嗰個板塊或者咧係嗰個地區嘅增長同埋回報嘅預期。咁嗱更加重要啦，就係咧嗰個風險嘅特質同埋嗰個波動性咯。咁呢個亦都係好需要咧，就喺做投資決定之前咧，要做一啲更加細心嘅分析。咁咧特別就係就以而家嗰個 AI 嘅浪潮，咁我哋都係見到啦。其實短短咧3年之後啦，即係經歷一個大嘅估值嘅重估之後，咁其實進入2026年咧，我哋已經係見到啦。點解AI 相關嘅股份咧就出現相當激烈嘅波動嘅？咁咧亦都係有好大嘅分化。咁呢個亦都係同就係市場預期，就係科技變革，就係對於個基本因素同埋對於公司盈利展望嘅衝擊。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意味住咧，就係當市場環境有急劇嘅變化啦，同埋呢個亦都由於科技嘅顛覆咧，令到就係嗰個回報嘅展望係有好大嘅變化。所以如果係一啲主動型嘅投資者佢自己好中意睇公司年報嘅，好中意咧係跟進個股嘅，咁佢可能你哋係可以自己做功課啦，咁咧就去密切去跟蹤，就係點樣去喺嗰個產業嗰個表現咁分化嘅情況底下咧，你去捕捉贏家，亦都嚟避免輸家。咁咧，但係如果喺咁複雜嘅就係科技變革嘅環境底下咧，咁我自己亦都覺得咧就係主動型嘅管理，同埋咧就係利用專業投資者，咁就係通過基金嘅形式。咁其實當中係包括咧係傳統型嘅股票基金，同埋咧其實喺另類投資方面咧，亦都咧有唔少係私募股權嘅基金經理咧，哇！佢哋咧其實對於嗰個科技行業AI 嘅顛覆佢哋係有好深入嘅研究，亦都有龐大嘅研究團隊嘅。咁所以一啲個人投資者咧，亦都係值得係考慮多啲利用一啲專業化嘅投資工具咧，就幫助你去達至你嘅投資目標，亦都咧更加重要就係管理風險。係啦，即係我見得到咧，係呢個虛擬資產咧，即係當年嗰個認受性或者係即係大家嘅興趣咧係有所提高，但係一個財富管理嘅平台咧，呢個客戶咧都主要係透過一個傳統嘅方法，例如一啲基金、一啲 ETF 咧係投資呢一啲更新興嘅一個資產啦。咁就係財富管理咁多咗好多另類投資，包括私募基金、係啦、私募債權等等，係咁亦都係即係透過唔同嘅基金嘅個發展啦，就係令到佢嗰個流動性或者係靈活咧係提高嘅，咁就更加方便係各方面嘅一個投資者咧係有個參與嘅機會。但係同時 Fan 亦都係即係好好提到，即係呢一個咧亦都係要留意嗰個發展咧，就係即係同佢嗰個底層嗰個投資，第一要係佢投資係啲乜嘢咧？大家係咪相對熟悉或者知道佢個機遇同風險啦？另外係一個喺基金層面嗰個 liquidity 咧，會唔會係可能係一個雙面人？即係佢一方面就提供 liquidity， 但係同一時間係一個資產回調嘅時候，佢會唔會造成另一啲嘅風險咧？都係投資者係需要咧係了解多啲先至去再做投資嘅。
好，咁我哋係私人銀行嘅層面咧，亦都了解更多。咁去到機構投資者係咪都係會比較接納一啲 token 啊或者 crypto 等等嘅新興資產咧？係啦，講咗好多，咁但係一個資產管理嘅角度，專業投資者係點樣看待呢啲新興資產咧？我哋請 William 分享一下。好，唔該晒。即係專業投資者咧，其實佢哋都睇到數字資產對於組合嗰個幫助，譬如低相關性啦咁樣樣，或者係一個創新。咁但係同樣咧，我哋見到就算喺機構投資者裏邊咧，呢方面嘅資產嘅配置都係好低嘅，即係譬如有啲係1%或者1% 以內。咁同樣咧，其實同另類投資一樣咧，我哋見到呢啲基金咧，主要都係幾個方式，一係就吸引人才啦，一係咧就用一個量化嘅方式。咁同分析對沖基金或者另類投資一樣咧，我哋認為都應該係專業同埋保守。尤其是我想補充下，就除咗流動性之外咧，其實我哋都要知道咧組合嗰個透明度 transparency。因為機構投資者佢調研基金嘅時候咧，都希望可以對於佢個投資策略或者係基金經理個底倉有一個 certain level transparency， 有個透明度，變咗你知道嗰個投資策略係點。第二咧，我都提議大家關注下嗰個費率，因為其實嗰個費用咧對於投資者嚟講咧，佢都係要俾譬如管理費啦、表現費咁樣樣，咁變咗，所以我哋做功課咧，就除咗話投資策略、流動性以外咧，我哋都要知道佢嗰個 transparency，佢個透明度同埋佢嗰個費用嘅收費，而再判斷呢個工具係咪喺我哋中長線資產配置工具值得配置同埋配置幾多嘅一個工具啦嚇。多謝 William 嘅分享，咁亦都提醒咗投資者係即係除咗係呢個風險同機遇同埋風險之外咧，係關於基金層面嘅一啲重點，即係包括佢個流動性啦、佢嗰個費用啦，亦都係大家需要關注嘅，因為佢都係會相對影響到嗰個投資回報嘅。咁亦都可以提一提大家，即係我哋呢個 session 咧，就即係會討論多一陣，但係亦都係 welcome 大家咧係去網上係提出你哋嗰個問題嘅，咁我亦都係收集當中。好，咁我哋即係講咗好多另類資產啦，咁不如我哋又轉一轉，有一個傳統係啦，傳統得嚟咧，即係嗰個 topic 就係關於呢個 ESG 喎，係啦，即係 ESG 就係好5年咧，其實發展都頗快嘅，即係由好多分即係未必太過關注，去到而家咧，基本上咧好多嘅基金咧都有一個ESG 嘅角度嘅，咁係近排就又多咗呢啲人工智能嘅資產，咁有冇分散到即係投資者嘅關注咧？係大家對ESG 或者係呢個可持續投資嗰個熱度咧，係咪都係持續？不如我哋由 Fan 分享一下銀行嘅角度，係啦。咁嗱，我就從即係我自己嘅觀察啦，即係睇翻個 flow 啦，就係譬如客戶對於一啲可持續投資嘅興趣啊，同埋佢真係配置資金落去。咁我諗咧喺過往咧呢3年咧，其實可持續投資咧就我哋見到係有啲放緩嘅。咁當中咧其實係主要有2個挑戰啦。一個咧就係喺個政策方面啦。咁特別就係因為美國特朗普總統上台之後咧，咁佢亦都係明顯咁樣咧，就係大幅咁樣調整咗，就係呢一個可持續政策啊，同埋環保啊等等嘅政策。咁其實係有好多政策係被逆轉咗嘅。咁呢個就係一啲政策嘅挑戰。咁咧就會令到投資者咧，對於一啲可能會受到呢啲不利嘅政策逆轉而衝擊咗另類即係一啲可持續投資嘅機遇啦，同埋個回報展望。咁咧而另一個原因咧，亦都係就係喺可持續投資，特別咧就係同氣候變化環保相關嘅一啲投資嘅機遇咧。亦都咧，正亦都喺過去幾年咧，就面對咧就價格競爭嘅挑戰。咁咧就係因為咧我哋中國嘅一啲環保啊，同埋氣候變化嘅一啲科技方案咧，咁嗰個價格競爭嘅能力非常之高，就係打價格戰。咁所以咧，令到好多即係無論係太陽能啊、綠色能源啊。甚至乎電動車啊、電池啊，都面對價格戰嘅問題。咁所以咧，呢個其實係更加同嗰個基本因素同埋個回報展望係相關嘅。咁但係即係我提到啦，就係過往呢幾年咧，面對呢一啲挑戰咧，咁喺過往1年咧，我哋亦都有見到一啲曙光啦。就係因為就係環球 AI 就係人工智能嘅就資本
開支嘅大幅上升，咁當中咧係有好多咧係投入到去咧就係嗰個潔淨能源嘅投資嘅，咁因為龐大嘅數據中心嘅投資需要，咁數據中心亦都係一個高度耗能嘅嘅產業嚟嘅，咁所以我哋亦都見到啦，即係環球，我諗除咗中國啦，同埋部分亞洲地區咧，就係免於就係話擔心缺電嘅挑戰，咁但係咧喺歐美地區甚至乎喺中東佢哋咧都要咧加大這一啲即係再生能源嘅基礎建設投資，咁所以咧呢個其實係帶動到去咧，就係喺可持續投資嘅領域入邊咧，就係一啲增長嘅投資主題相關嘅投資工具咧，又開始啦，就係多咗投資者就係去追尋嘅，咁特別就係同整個人工智能生態圈嗰個產業鏈相關，特別就係喺個電力智能電網儲能嘅科技咁相關嘅一啲投資基金咧，咁其實都係受追捧嘅。嗯。哇！呢個就都係一個好有趣嘅 topic 喎，即係原來呢個可持續投資咧，即係經過百花齊放之下咧，就緩步落嚟。但係咧，而家又落翻去基本面，就係即係咧，因為大家亦都關注咧能源係一個人工智能時代係啦，可能短缺嘅方向啦，咁就即係令到咧係呢個另類投資啦，或者係綠色能源咧係有受到更加多嘅關注。咁 Paula 係呢個基金公會嘅層面，係咪啲 ESG 分有冇係有更加多嘅關注咧，或者係啦公會嘅層面？其實阿 Fan 本身都俾咗一個幾好嘅撮要，有關於如果你關於嗰個流動或者銷售嗰個情況。但係我諗本身即係其實呢個議題係一個值得去擁抱嘅一個議題，因為呢個係為咗我哋個地球啦，為咗我哋嘅下一代啦，為咗本身其實United Nations 佢本身佢有好多講過嘅一啲方向係想去專注，咁所以當一個適當嘅時機出現嘅時候，其實本身我哋係嘅 member 係會 aware 有呢個咁樣嘅需要，而因而作出個調整。好，跟住 Paula，William 有冇補充？我見到就係養老基金啦，尤其是譬如歐洲啦，或者係澳大利亞，其實都係持續有投 ESG 呢類型嘅項目或者基金。咁好處 positive 嘅發展咧，就係其實我哋見到嗰個產品類型都分散嘅，即係唔係淨係股票。譬如你見到有啲係 green bonds 啦，綠色能源債券啦，咁變咗就作為一個資產配置工具咧，都會分散。咁但係坦白講 ESG 呢個投資主題咧，最近都俾 AI related 嘅投資主題去蓋過咗，咁所以大家就好似冇以前咁關注呢個主題。不過喺基金領域咧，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固定嘅部署，同埋係分散唔同嘅資產品種啦。好多謝 William 分享機構投資者嘅角度。咁我哋就即係今日嘅問題差唔多啦。咁亦都有好多聽眾係即係咧去 feed in 嗰個問題喎。咁我哋咧就先問一問大家都關注係啦。咁一條題目咧就係關於呢一個人工智能喎，就話呢個科技發展非常之迅速啦。咁就係基金界或者係金融界咧，亦都有不停嘅發展。咁業界係有冇用呢個人工智能啦？即係除咗大家係關注呢一方面嘅投資機遇咧，咁喺業界即係可能係包括係呢一個基金嘅層面啦，或者銀行嘅層面，或者係機構投資者嘅層面，有冇應用呢個人工智能咧，去為你哋嘅服務或者係呢個咧客戶咧，係提升呢個服務體驗咧？不如 William 先啊。有嘅，即係咧喺美國、歐洲，譬如有一啲機構投資者嘅投委會 investment committee，即係比較好玩嘅一啲事情咧。我哋發覺佢由最低層次嘅用 AI agent 去做 research 寫研究報告，有啲稍微 advanced 少少咧，就會有一個 virtual 嘅 investment committee 投委會 member 係用 AI 出嚟去做一啲 counter argument 去 challenge 其他嗰啲投委會嘅成員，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已經落咗地去做呢個事情啦。第二就係我自己喺農曆新年都嘗試咗 OpenClaw 呢啲咁嘅 AI agent，我發覺都真係好有幫助。咁所以喺投資嗰個角度係有用嘅。第二咧喺基金策略咧，我都見到好多對沖基金咧都喺選股票裏邊去專門揀一啲係 AI disrupt
會幫助到佢哋公司去看好啦，或者係因為 AI 而令到股價或者 business model 會 being disrupt 就會去沽空咯。咁所以係投資層面喺投委會角度或者係資產類別角度咧，其實 AI 都係一個非常重要嘅投資主題。好，唔該 William。咁係私人銀行有冇都係應用呢個係人工智能嘅一個技術啊，或者技巧係提升呢一個客戶嘅體驗咧？好啊，咁或者我都分享啲即係實際嘅例子啦。咁以即係譬如匯豐私人銀行咁樣我哋亦都係喺業界入邊咧係比較領先啦嚇。我哋係採納人工智能咁咧，而咧就係將我哋嘅研究報告投資總監辦公室嘅分析啊，咁咧我哋就係其實係自己就係發展咗就 build up 咗一個就即係一個 chatbot 咁樣，咁就與其就係前線嘅客戶經理同埋投資顧問就係睇外面嘅 chatbot 問 ChatGPT 或者問其他嘅 AI 嘅工具，咁我哋其實就用翻自己嘅 house view 同埋個分析啦。咁咧就等客戶經理咧就可以係用一個好有效益同埋咧係更加精準同埋係快速嘅方法，咁咧就係可以幫助客戶咧就解答好多投資嘅難題。咁而且咧亦都係喺嗰個服務客戶嘅質素方面咧係有個顯著嘅提高，因為用科技用 AI嘅幫助啦，咁對比翻就係話傳統嘅方式咧，就係前線嘅同事係要自己去揾翻嗰個研究報告，跟住又要揾翻咧相關嘅分析，然之後再去解答客戶嘅問題。咁好明顯啦，見到咧 AI 真係有一個相當有用嘅一個幫助。Thank you, Fan。咁係基金業界又係咪有類似嘅發展咧 ，Paula？基本上好類似啦，即係整體嚟講，無論喺文字處理啊，或者係喺一啲應用啊，或者係我哋叫做調研嗰啲應用方面咧，其實 AI 嘅幫助係有，即係提高個效率啦，亦都令到啲事係會清晰啲啦。咁當然對於服務質素嘅客戶 customer service 方面都會有幫助。好，唔該 Paula。好，咁我哋講到人工智能層面啦，就即係提升個客戶嘅體驗啦。咁但係亦都有係啦，即係聽眾咧係想了解一下，因為啱啱我哋提到好多新興嘅資產係啦，或者另類嘅資產。咁始終咧嗰個資訊方面咧，可能係機構投資者咧係會接觸到多啲。咁作為散戶投資者咧去做呢個投資嘅決策嘅時候咧，係應該點樣看待？即係呢個相對可能又係機構投資者會有多啲資訊喎。咁佢哋應該點樣去投入即係喺呢個私人市場啊，或者係呢個 crypto 嘅投資嘅話咧，佢哋應該點樣去做佢哋嘅分析或者係部署咧？不如由 Fan 係啦分享一下。我覺得咧，即係如果以個人投資者嚟講咧，因為始終咧個人投資者對比一啲大型嘅基金你本身咧你做研究嘅資源或者係你要去跟蹤環球市場同埋咧，即係眾多嘅資產類別，其實嗰個難度係好高嘅。咁所以咧，我諗對個人投資者嚟講咧，其實亦都係我會鼓勵大家啦，即係去可以尋求一啲係專業嘅意見啦。譬如經過譬如你有開私人銀行戶口，或者你係有一啲財富管理嘅戶口，咁當中亦都係有專業嘅投資顧問產品嘅專家咧，係可以幫助你就係去挑選就係符合你嘅投資目標同埋咧你個人嘅風險胃納一啲適宜嘅產品。咁會係喺而家即係相對嚟講係比較紛亂嘅環球宏觀同埋地緣政治環境底下咧，係一個比較明智嘅選擇。如果唔係咧，如果自己去跟蹤好多單獨嘅個股或者單獨嘅債券或者唔同嘅外匯，咁我諗你就必須要分配時間，就要做足功課同埋要做大量嘅研究同埋分析咯。咁你呢個就係需要一定嘅資源。Thank you, Fan。William Paula 有冇補充？我諗我
個補充會就係即係始終每個人嘅時間每一日都得24個鐘啦。咁我哋都需要瞓覺同休息嘅。咁但係亦都有因為個投資嘅領域係咁廣大，亦都需要一定嘅調研，亦都需要一定嘅專業人士去幫手。咁所以即係如果係一啲唔係太清楚嘅領域之下咧，有時係揾專家嘅意見去聽下，去分析、了解咗，係會好過可能自己去用嗰個時間。因為有時事倍功半，未必係我哋想要嘅嘢，而事半功倍先至係可能係對於你係最好嘅咯。好，唔該 Paula。William 作為機構投資者，點樣建議係相對係散戶或者係財富管理，佢哋點樣去增長自己另類投資嘅知識咧？其實我提議咧，翻去本源嗰度啊，即係我哋見到好多全球嘅養老金或者機構投資者咧，佢哋除咗係中長線以外咧，其實佢哋係着重資產配置嘅，即係有研究顯示，譬如你最尾成個組合嘅回報咧，93% 係因為你資產配置而出嚟，唔係話一啲短期嘅選股或者係我哋叫做 market timing 或者擇時。咁所以你點樣去分配國家、行業、股票、債券或者其他資產類別，可能呢個決定仲重要過你話我揀啱呢一兩個股票或者揀啱呢兩個基金而去做一個短期嘅擇時咯，所以我哋應該去翻最高層次資產配置、中長線嘅呢個資產配置嘅方法論，去作出一個平衡嘅組合咯。好，唔該 William， 係咁我哋就應該係比較咧着重咧係長線嘅一個投資回報同風險，咁短線嚟講咧就好容易會受到情緒或者係資產嘅流動嘅一個影響嘅。咁多謝你對即係大家嘅建議。咁啊作為一個 CFA 或者係我哋今日呢個 IFEC 投委會嘅角度咧，咁亦都係建議咧散戶投資者咧，咁好似頭先所講，就係一個短期咧就係可能會有一啲波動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做一個咧資產配置或者財富管理咧，都係要以一個比較中長線嘅角度啦，咁首先咧就係要做足你嘅功課，係啦，咁就啱啱可能提到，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平台都會提供一啲資訊，咁要自己做咗功課先，咁亦都要調整嗰個預期，係啦，即係唔係話一啲另類資產咧，就一定係比傳統嘅資產咧係絕對嘅優勝嘅。咁如果需要更加多資訊咧，其實投委會咧都定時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資訊係提供俾大家，亦都係可以上去參考一下，係啦，增進自己嘅投資嘅知識。好，咁我哋時間咧就去到差唔多，不如我哋好快每位嘉賓咧30秒講一講，係啦，即係今年係一個咁波動嘅市況，你點會去建議係啦投資者，無論係一個私人銀行又好，或者係散戶投資者，係傳統或者係新興資產，應該點樣去平衡，或者佢哋財富管理應該點樣做咧？係不如由 William 先啦，係啊。我覺得就係投資喺自己，堅守專業，即係學習咗呢個市場。同埋咧就唔好俾短期嘅噪音去搖擺，因為我哋要知道咧，擇時咧就算係專業投資者，永遠都係最難嘅。你有一個中長線目標，你就按照你嗰個投資嘅方法論去執行你嘅目標，唔好因為短期嘅 noise 去做好多 risk on risk off 嘅一啲短期嘅操作。好，咁就撇除短期係啦 ，focus 中長期係啦。咁 Paula 你嘅睇法咧？同 William 好相似，首先要知道自己究竟個風險胃納有幾多，然後制定你自己希望你諗住嘅回報係幾多，中長線去睇，而且唔好咁因為一啲 noise 而去做進出出，盡量每一樣嘅投資你都要需要知道自己嘅投資乜嘢，做足功課，咁樣係會長線嚟講對你有好處。好 ，Ben，好，或者我最後嘅一個建議啦，就係咧。大家必須咧要係持續投資嘅，就係要維持一個中長線。你知道咧自己嘅投資目標係點樣？因為其實喺市場上面咧係可以有各種各樣嘅投資策略嘅。咁呢個亦都係取決於咧，就係每一個投資者自己本身咧，你定咗你嘅投資目標。因為有進取型嘅，亦都有保守型嘅。咁但係你清晰咗你嘅投資目標。咁你自然就會制定翻咧，就係個投資策略，同埋咧要堅守翻你嘅原則，就係你係希望爭取達至呢一啲目標咧，同埋亦都要依足就係你能夠承受嘅風險為納，咁就唔需要咧就受到就係市場上邊無論係地緣政治嘅噪音啊，或者係一啲短期嘅激烈波動咧，就係動搖咗你自己本身嘅投資方案，咁呢個佈局咧係長期佈局係非常重要。
好，咁我哋今日咧非常之係一個非常之豐富嘅一個分享，係啊，多謝 Fan Paula 同 William 為我哋嘅分享。咁我哋提及到咧，即係市面係的而且確咧係因為呢個科技嘅發展啦、產業嘅發展啦，以及香港咧係受惠於呢個 liquidity 係有一個咧嘅優勢，即係各類嘅基金亦都係百花齊放嘅。咁但係同時間咧，即係呢個地緣政治咧，或者係政策嘅不確定性咧，係令到咧大家係需要咧係關注嗰個波動或者係財富管理係要擺更多時間心機去做足你哋嘅功課啦。咁傳統同另類投資咧，嗰個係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平衡或者分散嘅風險。但係始終咧到最後，即係投資都係一個比較中長線，我哋都係比較建議一個中長線嘅睇法啦。咁同埋係自己嘅對嗰個投資產品嘅認識咧，先至係最重要嘅。咁先至可以長遠係達到投資自己回報最高啲一個目標。咁我哋今日咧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咁亦都係再一次提醒大家，今日我哋嘅分享咧，只係作為一個活動同埋教育嘅資訊嘅。咁如果大家不作為一個投資嘅建議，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關於新興傳統或者係另類資產嘅或者係財富管理等等，亦都歡迎係瀏覽我哋投委會嘅一個網站，係了解更加多嘅詳情。好，今日嘅節目去到呢度差唔多，咁我哋期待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分享更加多。多謝 Thank 大 you 家，拜拜。唔該晒。